非常之好食，一個和牛扒就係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全新郵輪線上預訂平台 Polytrips 嘅 YouTube 頻道品味遊輪住嘆世界。我係你嘅郵輪顧問大師 Miss 鐘鐘。上一集我哋講到明 Crystal Symphony 係一艘全包宴奢華級美食郵輪，我哋嘅目標當然係要食勻裏面10大餐廳，裏面包括豪華自助餐、特色西餐、日式料理、咖啡、超靚嘅下午茶等等各種餐廳類型。通常所謂廉航等級嘅郵輪呢，佢哋部分餐廳都需要額外付費嘅，但喺 Crystal Symphony 上邊呢，基本上1分錢都係唔使俾嘅喎。記住，而且係無限任食同酒水無限任飲，夜晚想飲幾多杯都冇問題㗎。好多上過呢一艘郵輪嘅朋友仔都話，完全值回票價。雖然最頂級同我最愛嘅米芝蓮日本料理 Nobu 只可以免費食一次，但係我有秘訣可以教大家點樣再食多一次。事不宜遲，即刻同大家一齊食進去。好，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咧 Crystal 嘅特色餐廳 Umi Uma by Nobu。咁呢一間餐廳咧，其實佢就係一個好出名嘅日本品牌 Nobu 米芝蓮餐廳嘅廚師負責嘅。咁喺一餐入邊咧，其實基本上 menu 所有嘢你都嗌得嘅，甚至包括刺身啦、三文魚子啦，甚至連和牛都係包括嘅。咁其他咧，你 appetizer 咧亦都有好多選擇啦。咁例如第一個咧就會係安康魚乾啦。如果大家都知道嘅話咧，其實安康魚乾咧喺冬天咧先至係最好食嘅。咁咧同埋咧，安康魚乾本身好貴㗎，尤其是喺 Nobu 咧，我都唔知呢一兜嘅安康魚乾值幾多百蚊啊！第二個前菜啦，就係刺身同壽司啦，你睇下幾靚！我哋睇呢個主菜銀鱈魚啊，超靚啊！仲有炒龍蝦，超正，仲要係任你嗌，你要嗌幾多碟都得㗎呢度。哇！你睇呢個和牛 medium rare， 超靚，即溶喺口，講唔到嘢，入口即溶，做得啱啱好，一個和牛扒就係咁。如果你話，咦，我真係好想再食多次喎，一次唔夠喎，咁點呢？其實喺呢一個郵輪呢，佢只係收多你20蚊美金，就可以食多次，所以非常之抵。除咗 Umi Uma 船上嘅主餐廳，都係我一大 favourite 啊！呢一個呢，就係主餐廳嚟嘅，咁喺每一晚呢，佢哋都有啲唔同嘅嘢食嘅，咁甚至呢，你會揾到啲好靚嘅美食。其實我哋今日咧就係 Thanksgiving dinner， 咁所以我都係嗌咗咧船上面咧比較特色嘅菜式。咁除咗啱啱我哋食咗法國蝸牛啦，食咗大蝦啦，咁我就嗌咗咧佢哋最拿手嘅牛扒，非常之好食。呢個係 Black Angus Beef， 佢個肉質非常之好啊！好，我哋嚟到11樓嘅 Palm Court， 呢個地方有啲咩特別咧？係專係俾人去 high tea 嘅場地，我哋去睇下。咁中意打卡嘅人士咧，就非常之多打卡位啦。你諗下，坐喺度嘆下你嘅 high tea 幾 chill 啊！講到早餐或者 dinner， 其實我都中意 marketplace 㗎。早餐自助餐嚟講，真係超豐富啊，超多嘢食揀。你睇下，款款都好吸引㗎。有時食完早餐或者 lunch，C day 冇嘢做嗰陣呢，船上呢一間餐廳 The Bistro 咖啡廳仲係從早餐時段一路開到晚餐，自助餐形式，隨便拎幾件蛋糕食下，嘆下海景，真係好鬼寫意啊！想 encore 甜品，記得上 Scoop Gelato Bar， 呢度呢就係雪糕，同樣無限任叫任食啊！你睇我食得幾滿足，就知道個質素有幾正啦！上郵輪玩最緊要就係 hea 到盡，有時連行都唔想行嘅話呢，呢度都有專門為懶人而設嘅 24-hour in-suite dining， 可以提前打電話俾自己嘅管家預訂早餐，坐喺梳化上開支酒慢慢嘆又得，去露台感受下海風，邊食豐富早餐都得㗎。你話幾寫意呢？食飽又瞓下 ，C day 咁就一日㗎啦。呢度仲有一間 The Vintage Room， 主要提供私人慶祝活動或者 wine pairing 晚宴㗎。不過呢就要額外收費，詳情呢就可以上船之前了解咗，之後再提早預約喎。睇完之後係咪覺得7日行程食到唔想落船呢？
下一集我就會分享船上各種房型。如果你都有興趣上呢一艘郵輪嘅話呢，就記得 follow 同埋 subscribe 我啦，或者留意我哋 Polytrips 官網啦。下集見。